啱啱唔知做咩停咗機啊，咁我哋繼續。咁呢個就呢啲賣衫㗎啦。我睇下有冇靚女影俾大家睇啊！冇人打應該，我理論上。我都唔知賣咩，賣鞋啦應該。呢啲加拿大品牌。我唔知啊，有冇聽眾可以答我呢個係咩品牌？我就唔知啦。係賣鞋嘅。咁呢度廁所啦，一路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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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見到兩個鬼妹，不過唔理我。下次我最衰冇影喺大統華，我冇影過俾你睇啊！我見好多喺加卡里嘅人影大統華，唔知係咪收錢啊？我老友問我，屌啦升 GameStop 睇下咩 game 好啊？可以睇下咩 game 啦。呢度應該係賣 PS4 嗰啲 game。Yes. Yeah, they all got transferred here, so it's all good. Watch out for obstacles by mischievous mirror hunting equipment. In this awesome race, no track is too big, no race is too small. Buckle up for Paw Patrol Grand Prix. 孖寶兄弟係賣 PS4 嗰啲 game 嚟嘅，應該 PS4。我都好耐冇打機啦，我都唔知邊隻打邊隻。係啦，行完呢間鋪頭就出去望一望。唔知咩地方？好大間商場。哇！呢個商場係唔係嗰個女仔介紹嘅全加加利最大嗰個摩啊？第二嗱呢個係即係因為咧，我喺 YouTube 咧睇嗰個靚女嚟嘅，戴住口罩啊！我唔知佢靚唔靚，戴住口罩個靚啊！咁咧佢就介紹嗰個全加加利，即係我而家喺加加利啦，最大嘅商場。咁咧呢個係第二大，呢間係大嘢嚟㗎啦。呢間係國際知名嘅品牌啦，以我所知啊。我唔識呢啲嘢，我都知呢間係大嘢啊！哇！咁啊，天寒地凍啊，凌晨唔係零下唔知都10幾20度啊，都仲有即係都多人行街啊！咁應該呢度有暖氣啊嘛，佢商場有暖氣嘅，呢啲應該就賣呢啲係嗰啲女仔用嘅剪頭髮用品，依家剪頭髮有嘢賣嘅咩？我真唔知，洗頭水，哇！我見到啲女點解着條露腰，唔夠凍㗎，黐線㗎，即係愛你唔愛命啊！加拿大唔係個個女仔都係咁，應該好呢度就係呢邊，我哋行嗰邊嚟行左邊。一度直行啦，我朋友咧就唔方便出聲啊。總之隔離咧有啲古怪嘅聲啊，唔使理嘅。嗱，呢間 Freedom 就我用嘅電話公司台啦。不過咧，我離開嘅時候我都唔知點做啦。係啊，就係聖誕節啦。咁你見到呢間 Body Shop 啊？唔係喎。body 唔知，總之呢啲啊，定埋護膚品啊之類噶啦。咁有聖誕氣氛啊，帶住個鹿角 Full Lock， 好香啊！
哇！加拿大商場頭咁大過落，不過一層啊，係咪一層嘅？兩層。朗豪坊嗰啲就7、8層，個面積比較細，但係高咯。咁你加拿大啲地方就大啲啦，你一層搞掂。你問嗱，你即係講下啲生活啦，即係你問我嘅食就凄涼啲啊！嗱，冇車咧喺加拿大生活唔到㗎，我可以好肯定咁，又唔係話生活唔到。咁即係朋友都同我講，你總有人搭巴士㗎啦。咁你返學放學 H&M 喺呢個香港邊度都有㗎啦，我諗。哇！咁鳩大間呢間乜鳩嘢？呢間就係電話鋪啦。我喺英國咧就係用李嘉誠嗰間衫嘅。你唔好叫我影女啊！而家影到俾人打，我驚。你班撚樣，我知你班撚樣鹹濕佬中意睇女啊！有真係有喂。不過唔好影咁近啊！真揼柒我啊！屌你老！嗱，我都話啦，1萬個入邊有一個戴口罩，終於見到一個戴口罩啦。呢個女仔啦，我認為佢唔係驚 Covid 嘅，可能係扮靚啦，因為戴咗口罩個個靚啊！呢個世界。我因為今日用咗第2部電話咧，個色彩可能冇咁靚啊，因為我唔係用平時部電話。買床褥呢個加拿大品牌啦，一定係我睇撚到有個加拿大嘅楓葉啦，好明顯啦。前面買咩？嗱，咁前面有間百貨公司，唔知咩 BAY 啊 Bay 啊，啲咩 Host Bay 啊咁上下。呢間好似大嘢嚟喎，都係。嗱，呢個係朋友啱啱同我講啦，呢個係加拿大嘅100年老店最舊品牌嘅加拿大百貨公司。就名咧，你自己讀啦，咁我就唔讀俾你聽，因為我唔識英文嘅，大家都知噶啦，戇鳩鳩咁。嗰邊我哋行過嗰邊，有咩都有得賣啊！嗱，首先化妝品就唔買啦。嗱，就咁話呢個最難名啊！哇，不過冇人啊，而家好靜啊，加拿大。即係我喺加卡里都有啲咁大嘅商場啦。即係你話去到溫哥華、多倫多嗰啲，梗係更加多啦。不過咧，唔好去首都喎。嗰個叫渥太華。咁咧，因為咧冇嘢玩。點解去首都咧？嗱，因為嗰邊有個法語區，有個英語區。朋友同我講嘅，就以前抗擊美國嗰時咧，用美國佬打過英國㗎，咪打過加拿大㗎。估唔到美國佬咁衰啊！你以為美帝好好啊？美帝係侵略者，我哋支持中國共產黨嘅，知唔知啊？我哋台，屌你諗咩？我哋最撚親共啊！影女啊！你班撚樣，家產啱啊！呢個，因為發現真係打柒我啊！屌你阿星，我真係而家冒住生命危險幫你哋班仆街影相啊！你班撚樣。咦？點解我啱啱好似又見過呢間嘅？係咪？哦，通嘅。嗱，行到呢度咧，嗱，首先咧要賣下廣告先，記得撳 like、點擊廣告、建設性留言、社交媒體分享、訂閱我哋頻道、月費贊助，有能力嘅 Patreon 支持啊！咁就我哋繼續行嘅，慢慢行，因為咧我轉頭有啲嘢做啊。咁做咩咧？咁我去到做咩？我先同你哋講，因為而家好危險啊！唉，我都唔知死唔死啊！呢個咩傾啊？我賣唔知咩衫我都唔知。
我揸機都定啊，係嘛？都唔震啦，都係行得快少少啫。係好明顯呢啲賣護膚品、女人嘢啦，呢間。哇！好多賣，真係好多賣嗰啲 cream 啊，嗰啲精油嗰啲喎，即係女人錢真係易揾啲喎，發覺。男人真係冇咩特別喜好，砌模型。阿徐冇驚，特登去買個模型。等陣停低個車。買衫，我咧本人咧我自己就唔係好好咩，我飲食食，我都係即係飲食啊，飲下酒食下煙。我就自己唔係特別好咩玩具啊、模型啊，打機而家我又唔打啦，連我以前打嗰隻我都俾我細佬打啦，屌你老味！呢啲啦，買